似豉油雞，但係又唔係豉油雞咁樣，因為豉油雞煮嘅時候已經落咗味嘅。佢啲豉油咧係後淋上，但係又唔係葱油雞，葱油雞係浸住嘅。魷魚啊，鬼知上嚟啊！原來係要嗰個冰浸魷魚須，唔係呢隻魷魚筒，所以一定要揀呢一食呢啲咧，一定要揀魷魚筒嘅，唔好揀魷魚須。魷魚須嗰隻唔係。得喎，可以喎，你好解啊 ！OK， 正，好香啊！夠薄皮喎，真係。真係。好香啊！咁紅塔啊，應該係好多人排隊喎，都係啲妹妹仔嚟。觀眾大家好啊，咁啊又嚟到係落雨嘅一日啦。我哋而家所在位置中山五路，咁啊今日就趁住放假咁啊出嚟市區行下咯嚇。但係咧，即使係落雨都好啊，啲遊客咧對北京路都係熱情不減嘅。我哋輕輕行過北京路之後咧，就去德政路嗰度食午飯。冇錯，而家中午12點。所以咧，琴晚就落咗好大雨啊！我知道，所以咧，我哋今朝早都冇出嚟咯。啱先喺屋企門口出嚟嘅時候都要開遮啦嚇，但係嚟到呢度就發現咧，其實開唔開都差唔多嘅啫。咁啊，還好啦嚇，趁住冇乜落雨，我諗我同其他遊客一樣啊嚇，都係趁住而家呢個時間出嚟北京路行下咯。好多人嘅喎，咁我哋喺公園前地鐵站行過嚟咧，就係最快嘅。我哋出嚟嗰個口應該係叫 C 口。咁其實好多個口都出得到嘅，對面就係五月花廣場，喺嗰度咧都可以去得到地鐵站嘅。坐巴士嘅人又多啦，坐地鐵嘅人又多啦，不過還好喎，真係冇落雨係一個唔錯。其實點講咧？雨勢咧已經開始逐漸減少㗎啦。咁因為節假日咧，好多人係放假咁啊，第一日有啲人咧佢淨係會休3日息，因為佢哋係冇雙休嘅。咁啊冇雙休咧就淨係會休2日息嘅，所以好多遊客咧都係唔識路嘅。係啊，次咧我哋就去過對面嗰個叫連記冰室啊。咁後來咧，我上網查過啲資料咧，原來香港咧真係有個連記冰室，但係至於係咪同一間我唔知啦嚇。甚至乎啊，有啲香港觀眾都搞錯咗，唔知道。後尾有啲好熟悉嘅觀眾先知道，原來咧喺柴灣係有佢哋嘅分店嘅。咁但係味道，好老實講啊嚇，冇我去到香港食到咁好咯。呢度咧就係落去坐地鐵站嘅其中一個入口啦。個後生仔女咧都係中意北京路。北京路同東山口唔同，東山口咧就只有後生咁滯啊，可以咁講啊。但係咧北京路咧係既會有外地遊客啦，有本地遊客啦，即係我啦，又或者係年輕人啦咁嘅咯。咁後生仔咧大多數都係嗰啲可能會係大學生啊，又或者喺附近讀書嘅年輕人啊。咁尤其咧，因為有動漫星城，即係嗰啲睇卡通人物啊、cosplay 嗰啲啊，我女最中意嗰啲咧，咁啊，所以咧就係會幾熱鬧嘅。至於喺呢度過去咧，就係大佛寺啦。面前呢度就係大馬站啊，前呢度冇嘅，而家咧仲有個大馬站商業中心，咁啊超級旺。咧就係廣大路、廣惠路咯，咁啊而家又要開翻把遮啦。不過都還好啊，因為北京路咧係有騎樓㗎。話說呢幾日咧，啲天氣真係好反常啊！點解會咁大雨嘅？通常大雨都係冷空氣同埋暖空氣相撞嘅啫嘛。其實而家係有冷空氣嘅，所以嗱，你見到咁醒目嘅後生仔咧，都係要着翻件長袖先得嘅。以往咧，去到4月底5月初嘅時候咧，已經係好炎熱嘅啦。廣州嘅天氣，只要唔落雨，落雨都熱㗎，因為嗰啲叫過雲雨灑灑咧，蒸起身仲刺激嗰啲咧。我諗喺廣州住過嘅觀眾應該都知道咩感覺㗎啦。咁但係咧，今年係一次都未有呢種感覺。早幾日我哋去同德圍嘅時候咧，都感覺到會唔會已經啲雨勢走晒啦、冇晒啦咁樣樣。
琴日一樣都係好大雨。我原先之前咧，琴日咧想去拍攝一集影片啊，都係一睇天氣預報又話落雨，都係算啦。佢又好大咩？佢又唔係好大嘅喎，佢就係陰啲咁落咯。北京路一樣係咁多人噶吧，落雨都不減熱情噶吧。咁我諗咧，如果唔係落雨咧，我諗仲多人啊。食啱啱翻出嚟。係問題咧，而家開始肚餓啦，咁啊，我哋不如咁啦，先去食咗飯先，咁啊，等陣先再過嚟。咁啊，同之前嘅影片一樣咧，其實我哋都係好努力咁向大家推介喺北京路周邊嘅美食嘅，即係除咗幸運樓啊，又或者乳鴿以外咧，究竟有邊啲咧？今日應該都算係一集嘅，究竟好唔好食咧？唔知，不過咧佢係食為先，咁應該都可以啦嚇。陣先至翻轉頭再嚟睇北京路啦，全部都係人嚟㗎嘛。我哋又順便睇下附近樓價啦，好誇張喎！東明軒140平方米880萬，真係誇張。東明軒咪就係呢度樓上咯。係啊。啊！嗱，準電梯4萬幾啊，攬埋佢。4萬幾蚊啊！明軒即係呢度樓上係嘛？講個古仔我都唔怕講，而家搬咗咁耐先講。我外公我阿媽未嫁俾我老豆嘅時候就住喺呢度樓上㗎啦。呢度係以前叫廣州電飯煲廠。咁啊，我細個都嚟過呢度外公屋企啦，梗係咁啊。阿媽都講過好多古仔俾我聽，仲有個大院，有個天井養雞嘅、養鴨嘅。就係應該就係我而家頭頂呢個位置咯。而家變咗幾錢話啱先話140平方米800幾，嚇死人啊！真係。住宅樓應該係呢一堆啊。就萬木草堂啊，就係嗰個位置啊，就係隔離。但係正就係呢個靚仔頭頂呢個位啦，就係細個外公嘅住嘅地方咯。往左轉咧就係倉邊路啦，咁啊倉邊路就可以翻去環市路嘅。咁而家呢度又旺咗好多啊，又有咖啡店啦，又有呢個木屋燒烤啦。其實我一路都想試下呢個嘅。我知道好多深圳啦，好多分店嘅呢個。下次同個女過嚟試下嚇，又或者有個好唔大唔細啦嚇，唔好講好大嘅商場，大多數咧都係啲餐廳嚟嘅。仲有呢個小麵又有啦，佢哋咧仲做埋早餐添啊，真係犀利㗎！一早食辣早餐得唔得㗎？呢度上邊咧呢個爛尾樓咧爛尾咗好多年㗎啦。應該歷史最悠久算唔算咧？唔算最都係頭5大咯。喺廣州我講，不過隨住好多房地產爆雷咧，我都唔怕講啊！我相信接落嚟爛尾樓應該會越嚟越多啊嚇！啱先好似賣出咗一棟啊，嗰個咩賣衫嗰間公司咧，喺珠江新城有個爛尾樓嘅，好似而家終於都解決咗啊！早排咁啊，呢個係啦，不過呢個唔係，呢個應該係住宅樓嚟嘅。但係嗰度穿入去嘅喎。好似唔係喎，仲有會問哇，行到咁遠嚟食嘢咁係啊！北京路咧冇辦法㗎，北京路真係好多都係遊客嘅食物。以我對北京路如此般熟悉咧，我都真係數得出3、5間係坐低慢慢點餸係唔錯嘅啫，冇啊，3間都冇啊，咪就係講嚟講去就係乳鴿同埋嗰個都好貴嘅其實。係啊，而且唔平啊！幸運樓咯，也就係咁啦。份量細，反正。但係當你一離開北京路，坐1個地鐵站咁大把啫。過嚟呢邊農港所有本地
居民喜歡食嘅美食啊嘛。北向西係啦，東行西行都冇問題嘅。東咪中山六路西門口咯，西嗰個係西啊，東嘅咪就係過嚟呢邊龍港所咯，係嘛？幾好嘅。多間我哋都試過嘅，東明軒上邊嘅唐人軒啦，上嘅武林廚神啦，或者喺前邊都仲有一間，但我已經唔記得咗叫咩名嘅餐廳咯嚇。我呢度買過百歲西點啦，中山路個個 number 都會有佢嘅分店啊。下一間應該係中山六路，呢度行入去咧就係炸粉街市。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咧就係龍港所地鐵站嘅上蓋嚟嘅。呢度其實都有茶餐廳嘅，譬如話前邊有永盈茶餐廳啦，就喺呢度做咗好多年㗎啦。呢個零食鋪都係做咗好多年㗎啦。個永盈就係每次經過佢門口咧，都聞到好香嗰啲滷水味咯嚇。我試過都可以嘅，其實就係茶餐廳你做得逼傑啲㗎啦。又或者呢個涼茶鋪都係做咗好多年嘅，我知道。咁啊，蛋撻王就不是啦。嗱，以前咧喺呢度附近啊，好多鋪頭咧就係賣呢一種㗎，賣呢一種㗎。嗰陣仲喺地鐵上邊有出租，而家得翻一間嘅。咁啊，仲有呢個酒店啊，其實咁酒店賓館嚟，又做咗好多年。以及呢個喺廣州市區應該都剩低唔多嘅皇冠瑪利奧啦，仲做緊㗎，呢個勁啊！買咗好多年㗎啦，開始讀大學嘅時候已經買到依家啦，都仲值幾年。咁啊，再嚟咧，之前有觀眾講過話聽講過話咩皮膚診所喺邊咧？嗱，呢個咧係公立醫院嚟嘅，叫皮防所。通常我哋即係嗰啲手腳咧到秋涼嘅時候咧，咪會痕嘅，嚟呢度買超好，而且唔平啊！排隊排到係地鐵站口呢度嘅。嗱，呢度就係地鐵站口龍港所 D 出口啦。對面呢個大商場咧，上次我哋去過食壽司啊，上邊都有不少新開嘅餐廳嘅。咁優勢就係商場裏邊咯。商場唔好講唔好，因為有咩好處咧？就係到炎夏日嘅時候咧，佢就發揮幾優勢。你如果想落嚟行條路咧，都係好吃力嘅。至於呢度德政北路，咁咧係會有好多嗰啲寵物醫院嘅鋪頭㗎。咁如果講到廣州市中心啊，講寵物醫院係開始比較多嘅，應該就係呢度嘅。我讀大學時候喺白雲山腳嘅，咁啊應該坐一個叫76號嘅巴士，咁佢好快去得。以前交通仲冇依家咁好啊，因為我哋係亞運會之前讀大學嘅，嗰陣交通冇咁好，成日塞車。但係唯獨呢個76巴士咧，佢係會有冇部分嘅班次咧係會直達咧，就喺後邊嗰度落車㗎啦，好方便㗎。面咧就係寵物醫院啊。呢度嗱，呢個又係寵物醫院啦，好多間㗎。咁又有阿婆牛雜啦，呢個就唔係嗰啲阿婆牛雜嚟㗎嚇。又或者嗱，好運動物醫院係咪？寵物醫院，不過有啲咧就休息咯。哇，仲有旅行社喎，我哋想去旅行啊，肯尼亞梗係唔想去啦，15999，阿聯酋都係6000蚊啫喎，埃及7000啫喎，抵玩喎！我哋係想去馬來西亞、埃及嗰啲唔啱我哋，我哋想去自由行。先後我哋喺坐地鐵過嚟嘅路上咧，仲喺度傾緊。基本上可以確定到嘅咧，就係喺澳門飛。咁咧喺澳門飛嘅好處咧，就係去嘅路上冇咁複雜，同埋嗰啲時間好。喺廣州飛嘅咧貴少少，不單止仲有夜晚喺凌晨3點鐘啊，去到個天啱啱光嗰啲，好攞命㗎嘛。澳門飛咧就可能會晏晝或者中午12點啊嗰啲咧，咁啊去到嗰邊晏晝2、3點咪啱啱好咯，咁嘅。咁啊至於係點咧，到時再算啦。因為而家去馬來西亞咧係唔需要簽證，只要提早唔知2日定3日咧，喺佢哋出入境定政府嗰個官方網站上邊咧做個健康申報就得㗎啦。咁啊護照有下就得㗎啦，好方便嘅。終於嚟到呢度啦！咁點解我哋想嚟食咧？因為個老婆咧係想食市絲雞喺廣州咧為數不多有得食市絲雞嘅地方，即係仲要做得好啊嚇！咁同埋咧，佢哋係會有蜆芥醬嘅，就喺呢度啦。呢個係汕頭菜喎，隔離先就係食為先，始創於1987，近咧都係呢啲老城區啊，德政北路咁啊。
至於呢個咧就係食為先，應該有位吧，冇位再算啦。咁佢哋啲嘢食都係好抵食嘅，呢啲人喺門口煲煙嘅啫。我哋上咗嚟餐廳呢度啦，坐喺角落頭冇辦法，實在太多人啦。而家差唔多1點鐘啦，咁啊快手啲落單，士師雞一定要食嘅。首先咧食為先，食士師雞佢有3間分店啦，德政北路、中山7路同埋廣源中路。咁咧士師雞咧最與眾不同嘅地方咧就係第一個顯大醬，第二咧佢係整好咗之後淋豉油嘅。因為士師雞算到士師雞啊，係嘛？咁佢同其他嘅白切雞又唔同，白切雞就靠嗰啲薑葱醬調味，又或者喺白滷水落味，佢咧就主要嘅味道嚟自豉油嘅。咁我哋應該係會叫一份53蚊半隻，一啲都唔貴啊嚇。咁啊仲有好多美食嘅拼盤68啦，叉燒48啦，大腸58，都係嗰啲廣府廣州粵菜咯嚇。咁甚至乎有撈起，不過呢個貴啲啊，188蚊。同埋呢個似唔似嗰日我哋食嗰個風生水起？係，直情係啊！你一模一樣，幅圖都好似一樣咁滯啊，係咪？喺竹溪啊，係啊，螺肉嚟嘅。後尾證實咗，一般啦，係啊。爽啦，不過仲有好多雞啊！嗱，譬如話9層塔3杯雞咧，呢個我又係中意嘅，不過就太多啊，不必啦。花生豬尾咧，呢啲如果翻到嚟北京路附近想食翻啲比較傳統嘅粵菜咁啊，呢啲餐廳最好啦，係咪？又有五味草鵝，草鵝應該冇咁腥啊，甚至乎仲有松子魚添，松子魚啊！你想唔想食？好唔係咁容易做得到啊！43蚊，係啊，可以呢個可以考慮。咖喱薯仔牛骨煲又有啦，50幾。咁佢哋啲菜式咧唔算太貴嘅嚇。士師雞以外咧，松子魚就好似上次食過成條，怕食唔晒，咁啊算啦，所以啊叫咗其他嘢食，好好食啊！開煲羊肉清補只限同食68蚊1斤，再加個雞子98，哇咩都補翻晒啦！不過我唔食嚇，傻嘅咩嚇？咁啊我哋喺呢度再點多兩個餸，魷魚筒係嘛？係49蚊，麻辣嘅我哋要，又或者田雞都有，咁啊魷魚都貴過田雞，黃鱔又有，好似上次食過黃鱔啊，我唔記得啦。咁啊仲有海蝦啦，88海蝦貴啲。湯啦，葱油淋黃鱔片2款餸加埋98蚊。咁啊，如果係2個人咧，叫呢2款都差唔多飽啦嚇。有天麻川公白子黃鱔骨湯啊，即係黃鱔兩食咁喎，咁啊即係現湯啦，黃鱔幾好啊。咁然之後我哋仲要咗個炒花甲嘅，JJ 娃娃魚又有啦，西江鉗啦咁嘅喎，48嘅喎，抵食啦，因為性價比係好高嘅。咁我哋再要多個炒沙甲就冇可能係28呢啲咁樣咧。北京路咧就遊客嘢食多，呢度咧翻嚟德政路啊、龍港所呢邊咧就街坊菜比較多，因為我哋食嘢都係食翻啲街坊菜啊，唔係好。你離開北京路先揾到。好簡單。坐一個地鐵站，龍港所地鐵站，又或者行過呢度嚟龍港所，先我哋行過嚟行咯，15分鐘到咯。一路上都有嘢睇，又有騎樓，係行2個路口唔係好麻煩。一條就叫文德路，第2條就係德政路啦。冇錯，好方便。行2個路口嘅時候咧，我又上網揾個資料，我真係唔知啊，上網揾先知。士師雞個名點嚟嘅？鹽焗雞就聽得多啦，白切雞。原來士師係一個路名嚟嘅，廣州市師範學院。咁咧係一個愛情故事，咁啊，但係咧點樣愛情嘅點樣激烈咧？資料冇寫，但係原來咧當時嘅學院咧就喺呢度附近啦。廣州市師範學院就係喺呢度附近啊！我只能講係咁，但係咧原創唔係佢哋嘅，係最初係一個姓周嘅師傅，咁然之後咧就分咗佢嘅徒弟咧，就去咗東方賓館嗰度做。咁咧，據說東方賓館士師雞係最好食嘅，就係咁啦。咁但係咧，
最初嘅發源地咧就喺呢度附近啦。資料顯示係1921年啊，阿周師傅咧同佢老友黃興咁啊合股咧喺北京路西側嘅書院啊設立咗興記。路西側就好近呢度嘅，已經係好近㗎啦嚇。東側嚇呢度屬於東側，西側就大概係啱我哋出地鐵嗰度咯，未到中山路大馬站附近啦嚇。但係細緻到邊個位置我梗係唔知啦嚇。興記咁啊嗰度咧就以我所知已經冇興記呢個食雞地方㗎啦。咁啊最近北京路食雞唔敢講喺呢度啊嚇，但係食到士師雞咧呢度。據我所知喺解放中路仲有一個食士師雞嘅地方，咁啊就係呢兩個啦嚇。嗰間好細間嘅嚇，但係我哋未食過咯，唔知。就兩次都係嚟呢間食嘅。鹿鳴係，仲有一個鹿鳴。當時阿周師傅咧就分咗兩派，一個就係東方賓館啦，佢嘅徒弟；另外一個咧就係鹿鳴酒家食士師雞。有士師雞嘅。係啦，咁但係如果因為呢兩間始終係國企嚟嘅，但係如果講到私人嘅餐館咧，就一個就係呢度，第二個咧就係解放中路嗰度。但係解放中路嗰度咧都標榜係東方賓館嘅黃師傅做嘅，咁樣啦。即係啲配方啊。係啊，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我俾得到嘅資料，大家就係咁啦。原來係嚟自一個路名，咁就係個廣州市師範學院嚇，當時嘅就喺北京路附近食啦。嗱，正如我先頭所講，佢用豉油調味嘅，咁然之後咧仲有一個顯芥醬，係啦，試下先啦嚇。上次食過啦，都覺得幾好嘅，咁樣嘅。似豉油雞，但係又唔係豉油雞咁樣，因為豉油雞煮嘅時候已經落咗味嘅。佢啲豉油咧係後淋上，但係又唔係葱油雞，葱油雞係浸住嘅。佢呢啲咧係用比較深色嘅老抽喺上邊，就有啲薑葱蒜啊嗰啲咁嘅。53定58個雞係嘛？53合理啦，嗬，試下先。好滑咯，好滑啊！我啱先夾嗰嚿冇骨㗎，咁佢又唔係手撕雞嚟㗎嚇。但係咧有少少似嗰種做法，咁再嚟咧隔離呢個咧炒花甲咧送咗嚟嘅，呢個28蚊仲經濟。好正喎花甲。嗰個夾嚿有骨嘅，哦呢個又係冇骨嘅喎。好啦。再點點顯芥醬。配白飯正。啊，配白飯好啊！顯芥醬咧裏邊真係有蜆嘅，好鹹啊！唔好點好多啊。成隻蜆喺入邊。少少就得㗎，佢應該用啲蜆啊發酵過咁樣嘅。即係佢類似嗰種咧，感覺。魚露蝦醬嗰種做法，但係咧就梗係唔同嗰種味，同埋冇咁臭嘅，但係即係都有少少，但係又唔算話難以入口嗰種感覺咯。香臭。鹹香臭。係。幾好啊！講起顯芥醬咧，有段故啊，幾時食顯芥醬咧？我個長輩我唔怕講埋啊，係我姑丈啊，姑丈個爸爸細個佢又喺呢度附近住嘅，咁咧咁啊姑丈當時仲未係我姑丈啊嚇，就同我姑姐拍緊拖嘅時候咧，就已經成日帶我去佢屋企。咁佢爸爸咧就幫我剪頭髮嘅。有時候，因為上嗰輩都係咁啊，唔會出去外邊剪噶嘛。咁啊，佢老人家咧就好似食顯芥醬，佢係佛山人嚟嘅，咁嘅。咁啊，佛山人梗係識食啦，係咪先？佢哋話食嘢一定有個顯芥醬，咁就好味好多㗎啦。嗰種係嗰種味道咧，馬上混合曬咁。但係就千祈唔好貪心，少少啊顯芥醬我講緊嚇，個雞好食啊！好滑嘅皮，好滑好滑，皮又滑，雞肉又滑。咁啊，中意咪夾嚿有骨嘅咯，係咪嗱？一樣係有骨㗎嚇。好白飯，唔該。咁樣撈住嚟食最好味。佢啲豉油又唔會太鹹嘅，亦都係睇食水似係老抽，咁啊幾好。攞個腸粉咧浸住嗰種，唔係嗰種感覺嚟㗎，啲豉油係偏鹹嘅，比腸粉豉油，哇食到停唔到口。呢個有件雞皮，呢一個士師雞啊，對於遊客嚟講應該係好喜愛嘅，因為有時候確實有啲遊客佢真係接受唔到見紅啊啲雞骨，咁佢呢個火候控制得好咧，一來又唔會老又唔會柴，但係又全熟嘅，都唔算100%啲咁多紅，我見到，咁但係可以接受到範圍內咧。加埋顯芥醬啊，
配葱油啊，啲味道好層次好豐富。不錯啊！但係咧，即係我哋今日嚟得實在太晏，分配呢個座位都唔算太好。佢有啲窗口位嘅，咁嗰度會嘈吵啲，但係咧就光猛啲。呢度嘅好處就係冇咁光猛，但係就冇咁嘈咯嚇。如果各位觀眾以後翻到嚟想試下嘅，咁早啲嚟啦，早啲嚟就有位嘅。咁同埋咧，雲咁多食為先裏邊咧，嗱始終都係老飯店咧，佢冇辦法整到好似珠江新城嗰啲寫字樓餐廳咁嘅，確實係會比較舊啲裝修，但係咧呢間咧，我覺得就係好過中山七嗰間，中山七嗰間裝修真係好舊喎。兩間都開咗好耐嘅，係有咧遮煲都嚟嘅，哇！遮煲啊，呢個一睇子啱先整起，啱做好，開嚟啲高啲先，好熱啊！會。我哋打擾下佢先。呢度比較有趣喎，佢係用呢種金屬嘅器皿嚟裝嘅喎，佢唔係用瓦煲嘅喎。我哋都食過不少遮煲啊，呢個係比較特別嘅魷魚筒啊，有膏啊，我見到啊，不過等一等先，呢個唔好急，唔得。攤下先。有膏嘅，但係呢個時候咧，我食下個花甲啦，我哋要咗辣啲嘅口味嘅。嗱，食花甲咧，講時候呢個時候食咧可以㗎啦。原先如果今日唔係落咁大雨咧，我哋係開車去三水食河鮮嘅，冇辦法。仲要嗰度係堤邊，到時突然間發大水都係唔好搞嘅。嗰啲肉唔算話勁飽滿，但係咧有汁嘅咬入去裏邊，即係夠新鮮，28蚊啫喎，買都要賣10幾蚊啦，係咪一斤？最緊要新鮮啊！3個就話辣汁啫喎。但係咧唔算太辣咯。哇！呢個我獨佔啊，真係呢啲唔需要打包咯。好正！今日因為係節假嚟啊，所以咧唔係夜晚食飯啊，就唔需要考慮打包翻俾個女嗰啲咁嘅東西啊。老婆對呢個汁好滿意，咧就冇食早餐，我咧就食咗2個包就好啲。咁佢好肚餓，我咧就還可以啊。不過咧，而家都成點鐘啦，繼續食雞。嗰個放凍一下我先食。呢個雞佢唔似係白切雞嗰種做法，斬開一件件，佢係手撕咁嘅咯。但係又有唔係淨係起咗啲肉出嚟就算咯喎，一樣有骨嘅噃。咁同埋咧，如果你唔怕鹹咧，喺度夾咗啲蜆嚟食嘅，但係我唔建議咯，唔建議。有高喎佢話，叫話追魷魚啊，鬼知上嚟啊！原來係嗰個冰浸魷魚鬚，唔係呢隻魷魚筒，所以一定要揀呢一種。食呢啲咧，一定要揀魷魚筒，唔好揀魷魚鬚。魷魚鬚嗰隻唔得啊！嗰啲係雪藏到好多年嘅，甚至可能喺外國運過嚟都唔出奇嘅。即係我哋去嗰啲大超市咧，見到咧冇人買啊，雪冷櫃嗰度咧嗰種嘅，呢個就唔係。呢個唔係，呢個話晒都有膏噶嘛。嗰種咧1年4季都即係去邊咧？去步行街咧，咪一串串穿住嗰種咯嚇，就係嗰種啊，嗰種唔好食。呢種咧話晒都有膏嘅，就算喺外邊打過嚟，唔係鮮嘅，都起碼冇咁軟啦。貴好多嚇。上次仲有喺順德食啊！係啊！食過咁多餐喺順德嗰間最差，邊度唔好講啦。你哋記得自己翻去抄下條片啊！講真係呢個好多。仲要嗰個魷魚係醃咗嘅，透明嘅。呢個好食，唔算辣啦，可以啊。材料好緊要㗎嘛。係。同隻魷魚一個對半咁樣劏。對半劏開咗，掹咗嗰條骨出嚟。咁就遮啦，哇！有膏嘅，幾常。過埋今次雨水咧，咁啊開始係進入食海鮮嘅時間啦。咁啊有啲河鮮食嘅，因為本休漁期嘅，休漁期過咗咧，咁啊最豐盛嘅啦，飽飽啦。而家咧差唔多2點，1點40分啊！餐廳咁多人，我都仲
咁其實佢哋係有下午茶餐嘅嚇，即係下午茶點心餐咯。咁啊坐樓下就熱鬧啲咯，坐樓上就安靜啲啦，係。而家就多位選擇嘅，俾之王啊！羅氏蝦伊麵喎，19蚊8啫喎。先頭我哋都想試下呢個，不過唔好食咁多蝦嘅，冇所謂啦。水魚啊，都好食啊！今日呢兩味，邊度仲有水魚啊？係喎，39蚊一隻。哇！魚腸煎蛋19蚊8。啊！香港司機係醒目啊！佢原先都係廣東牌，有二些排好耐嘅，因為咁樣停車咪醒目咯。第一，其實通常落雨咧係唔會抄牌，除非你好離譜，即係頂住人哋醫院咁梗唔得。第二呢個位咧鬼鬼祟祟，以為有停車位，其實唔係嚟嘅。咁啊，節假日通常都唔抄牌，飽啦，最終埋單幾錢啊？148蚊，係150蚊不到。咁啊全部都係呢啲海鮮河鮮啦嚇。接落嚟，我哋去北京路行下啦，好唔好？係幾好食啊！個雞真係好好。炒花甲佢就好悶。冇乜短板啦，應該咁樣，即係冇邊樣可以攞得嚟啊彈下佢啊！哎呀，好似爭啲喎，冇咯。接落嚟，我哋去北京路啦，趁唔落雨，快啲啦！呢度咧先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其實好方便嘅啫嚇。龍港所C 出口咁咧，之後個餐廳就喺我後邊，我哋行咗5分鐘，咁啊已經到龍港所地鐵站啦。係差唔多，慢慢行啦。邊有一個車站 C 口，呢度就係 D 出口，呢度咧就唔使過馬路，就係咁簡單啦。喺呢度要去北京路咧，簡單係2個辦法，一直行，沿住德政路行，往右轉。我係比較推薦呢個辦法嘅，因為點解咧？當你作為遊客咧，你咁樣行咧，係會經過好多餐廳啊、小食店啊、各種嘅居民區。至於呢邊咧，我可以同你講乜都冇嘅嚇，即係，但係咧呢度好似係直接入到去北京路咁樣建民嗰度啊，往南行。我哋咧就打算喺呢度過去。鏡頭嘅正前方，大家睇唔到嗰棟樓咧，其實就係中華廣場啦嚇，咁即係嗰度就係烈士陵園地鐵站咯，中山3路，呢度中山4路。北京路係中山。我哋係中山5路。又可以講理論。又到榴蓮季啦，咦好靚喎啲榴蓮，青泥榴蓮。啊，榴蓮要拍，看下，真的榴蓮。21蚊9一斤，好香喎！唔知啊。即係呢隻口皮。呢隻口皮啲。價錢呢度啊嘛，21蚊9一斤。21蚊9一斤，買啦。隔離又有榴蓮賣，所以咧呢度有促銷，2個一齊。有競爭就有進步啦。肉啲係嘛？係冇錯。呢隻。呢個包手，睇呢隻生味好啲。好啦，就呢個買咗個榴蓮啦，78蚊3號。咁究竟係點嘅咧？係唔知啊嗱，靚仔而家開啦。不過咧賣榴蓮嗰個靚女佢都講過話，呢個品種係皮會比較厚嘅，正常啦。唉，成㗎一。唔好入邊個核又大啊！唔知啊。不過可以喎，靚女仔啊 ！OK， 正，好香啊！夠薄皮喎，真係。真係。好香啊！哇，靚到78蚊可以啊，嗬。係啊。幾多肉？哇，嗰嚿肉幾大嚿？唔係，個皮好薄皮。係。哇！咧，好似搣嘅咁喎。哇，幾大把！喂，真係可以啊嗱。可以啊，哎呀，差啦幾蚊咁多肉啊！你喺外邊150都買唔到啊！好貴啊！如果散賣就貴。哇，幾大？係喎，嗱又有喎。呢個應該可以。哇喲！可以啦，70零蚊。賺到咩咁啊？哎呀！唔住即刻試下先。
7、8、10就一個了啦，看下看下。可以啊，可以啊，可以啊，啊，可以啊，可以。好好味㗎。 80蚊不到，係梗係啦，我呢度啲好甜啊攞命㗎。幾靚。原來咧阿靚女識揀，正。但係有好多嚿好多嚿，我哋都試過買過，翻去唔係好掂嘅，700蚊算係咁啦，係有競爭先有進步嘅，隔離又係，同埋佢啲現開嘅，佢唔敢太離譜嘅，即係個靚女揀俾你嘅時候咧，佢唔會話呃俾你，都現開嘅，係嘛？而家靚女已經講到明啦，可能個核比較大皮啦，好大啲都冇發生過。再熟啲啲咁多就再完美，不過其實我覺得都可以嘅。嗱，核唔啊，我呢個核唔大喎嗱，啊，呢個就我啱先揀嗰嚿個核，幾細粒。呢間又係，呢間又係 OK。3蚊半要榴蓮酥，又係榴蓮，正啊！呢啲餅鋪呢間好似做咗好多年嘅，不過裝修過咁解嘅。買啲包翻去啦，不如買唔買？係買啲包咯，係好多人排隊嘅喎，又有菠蘿包，又有紅棗包，係網紅塔啊應該係，好多人排隊喎，都係啲妹妹仔嚟嘅。買咗2個呢啲包啊，啱啱呢個唔係啱新出爐，但係另外嗰個係咯。咁樣嘅網紅包，嗰啲靚女唔知喺邊度揾到咁多人。小紅書我估應該係。哇！試下搣開一半啦，你嚟搣啦，要好有技巧咁嘅。其實又唔係話慳嗰少少錢，就問題係買食唔到啊嘛。係啊，梗係想試多啲唔同味嘅啦。哇！擠晒汁出嚟啦，喂！咧？咁樣嘅喎，一撇哇！啲小妹妹入去食，小妹妹大過我哋個女幾年嗰啲嘅啫，好食歸好食，呢啲唔適宜揸住喺條街度一路行嗰度食。嗰醬已經一手都係，我嘴唇咧上邊咧全部都係紫色嘅。上邊係甜嘅，呢個部分，下邊咧就似啲酥皮咁嘅，甜嘅係。5蚊一個，係啊，5蚊一個，嗰個留翻俾個女慢慢嘆嘅。你上次喺深圳19蚊一個，係深圳19蚊一個，到德政路應該係講係另外一個甜嘅凍嘅，係啦3蚊。豆腐花淡豆漿黑豆都係2蚊嘅。講咧嗰啲豆漿咧就係呢一間鋪頭2蚊，佢叫永順。就係咩味都冇嘅豆漿啦。咁啊行過呢度附近咧，如果咁啱，因為佢原來擺雪櫃嘅，朝頭早會好啲嘅。咁啊中午其實都冇乜問題嘅。咧我哋咪經過呢條路嘅，咁啊講起百花，哇呢度滿晒座啊！名記咁咧真係火都嚟，有時候咧即係做自媒體其實都預咗嘅。不過我又唔中意解釋咁多，有人話我抄襲，我使抄襲人講呢條路，我真係想講粗口句。我喺呢度，即係屋企親戚又喺度，我喺隔離中山圖書館第一次上網又喺中山圖書館，帶老婆喺嗰度拍拖嚟百花少啲，有人留言話我抄襲喎，我真係火都嚟啊！好多人抄襲我哋啊！係啊，好多人抄我哋就真邊個人就唔好講啦。個標題啊，係啊，連個標題都一樣嗱，即係借呢個機會我唔係信嘅啫，不過警告下嗰啲抄襲者有啲咧中意咧將我整條片斬開一部分砌過落佢自己度，我系統係查得到嘅。我因為咁咧已經斬咗幾個4到5個帳號到啦，係啊，系統係會話俾我聽嘅。咁咧斬咗咧，你係冇任何申訴機會。咁大家就明啦嚇。喂，廢話唔好講咁多啦，我哋繼續行去北京路。
晚咧，我哋就進入北京路附近啦，嗰度好多榴蓮鋪頭喎，又係賣榴蓮嘅。咁啊，再繼續往前行咧，就已經係北京路㗎啦。咁我哋會簡單行行就算啦，睇下人。咁因為咧都食到好飽啦。大家跟住我個鏡頭咧，你就可以知道，去邊度玩，去邊度食。咁啊，好多地方咧，通常咧我哋都係留喺市區嘅市中心嘅。咁有時候咧嚟到呢度附近咧，都會俾觀眾遇到阿伯生啊，點解會遇到你嘅？睇住你嚟跟你嚟廣州食咁嘅，大多數都係香港嘅觀眾啦。咁同埋咧，即係我啱先睇社交媒體先知，原來咧我香港阿叔阿嬸咧今日都翻咗嚟廣州。咁啊好彩啊，琴晚落咗雨，今日冇落雨。咁啊越近北京路咧，嗰啲餐廳就越嚟越變得後生㗎。咁啊再嚟，呢個變咗呢個啊！之前我哋咪話上次上去飲茶嘅呢度啊，嗱變咗呢個連鎖式嘅。近北京路咧，呢度仲有一個牛肉火鍋店喎，呢度呢間係黃色嘅。咁啊，我都試過佢哋嘅分店喺一翠路嗰邊啦都可以幾好嘅。炭爐雞煲啦，呢度啊賣下啲小玩意啦，呢條老虎尾啦，去長隆嘅對面咧，其實就係廣州啊，唔係廣州，應該係中國添，最舊嘅消防局嚟嘅。對面係模仿英國式嘅，因為以前咧就冇咁多預警系統㗎。咁佢好似上邊仲要整一個鐘樓。咁而家都仲有喺度嘅，即係火燭啦，望到西邊火燭啦，咁樣咪敲鐘啦，敲鐘咁啊嘅警告警戒咁啊，即刻出消防車咁嘅，就係呢度咧。係啊，啲資料記得咁啊，因為係依然唔係拍過去就做咗資料咁解嘅啫。咁喺裏邊行過去咧，就係餘山市咯，就可以出翻去北京路嘅，係咪真㗎？我有冇記錯啊？呢個還是係第二個城市啊？唔係喺呢邊，喺後邊，我記得係。係有嘅，呢個係最古舊嘅啦。就算唔係最嘅咧，都係最初嗰幾間。因為其實咧，當時民國政府咧即係邁向文明咧，有好多嘢咧都係從廣州開始試起嘅。行多兩步就見到啦嘛，上邊係有個嗰啲叫警戒啊，因為以前冇咁多高樓大廈噶嘛。你見到譬如荔灣路火燭咁，其實有可能睇得到嘅嚇，好大火嗰種咧。咁咪喺度望到，然之後即刻去救咯，都係好古舊嘅英式嘅，據說係模仿英國嘅。嚟到呢度咧，其實就已經開始慢慢進入北京路啊！喺前邊嗰個行過去咧，最近咧就可以行得到去惠福路美食街咯。咁如果你唔行晒成條北京路，惠福路美食街都值得行下嘅，超多人啊！一唔落雨就係咁嘅啦。咁啊唔落雨啊，梗係遊客商家最高興嘅時候啦。淨係喺呢度睇下人都開心喎。面前大南路，咁啊細個喺度住嘅啦。呢度轉過去咧就係北京路，超多人。早排我上網查下資料啊，原來呢棟樓咧都係好有歷史嘅。唔敢講最早嚇，當時咧1920幾年嗰陣咧已經落成㗎啦，紅色呢棟啦，又有牙科診所啊嗰啲咁嘅。其實北京路喺廣州甚至乃到中國啦嚇，都係好有歷史地位，即係好多新嘅東西出現咧，都係喺呢條街嘅。包括呢度又有電影院啦，永漢電影院啦。咁以前咧北京路咧最古舊嗰陣唔講啦，講民國時候咧其實叫永漢路嘅。個意思咧就係話推翻滿清，咁啊然之後咧就永遠都由漢人嚟掌管翻啊，咁嘅意思就叫永漢路咁解。咁後尾咧就改咗叫北京路咯。得攞嚟咧就只有呢個永漢電影院啦，係啊，仲有電影睇㗎，超誇張喎，好多人喎。不過我哋唔行晒啦，我哋穿過惠福東路去坐地鐵，因為入到嚟都係睇下嘅啫。一唔落雨幾開心，大家。咁啊，即係警察先生都會有好多嘅咁地。好大嘅醒獅潭。咁好多遊客咧第一次嚟到北京路街，覺得哇好多嘢好新鮮喎，
有好多好多食咁，但係其實當然對於我哋嚟講，尤其我喺度長大咧，我就唔覺得話有咩唔同。不過有時候咧，見到有啲新開嘅鋪頭咧，都會望多兩眼咯。至於會唔會喺度購物咧，其實係會嘅。我試過喺度買波鞋咧，咁因為有啲波鞋咧係啲波鞋鋪咧喺呢度先有，前面嗰個飛人波鞋啦，喺廣州應該係得2間嘅啫嚇。咁啊有時候有啲特價款啊，都會去嗰度買咯。今日就唔係太熱，所以就作用不大啦嚇。如果到夏天嘅時候咧，都唔會太辛苦啊，北京路。咁開始又見到有啲嗰啲擺檔嗰啲都冇變化過喎嚇，都係賣彩票㗎啦，賣呢個糖㗎啦，同埋前邊廣州酒家呢3間咯。應該五一節假期咧都冇新嗰啲美食街喎，係人太多，冇位啊企啊，冇位企啱。学医的不行，学医的还卖的，学医卖不起。超級多人啊！咁話説咧，天氣預報都講咗㗎啦。咁呢幾日咧都係會有大雨啊，但係好多遊客都係熱情不減。有啲咧睇得出仲唔係華人添咁嘅咯。咁外國人都過嚟北京路行下，咁開心嘅嚇。咁地方係個乾淨嘅，洗手間都夠多嘅。譬如話先頭我哋啱啱去過嘅青年文化宮咁亦都會有洗手間啦。呢度就係聯合書店，應該係啊，細個都喺度扭計叫阿媽買唔少漫畫書。我先頭所講話嗰個市司機發源地啊，學空間我估係呢度咯，估係啊，大概應該都差唔多係嗰個位置啊。咁好啦，咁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啊，翻屋企雪凍啲榴蓮，今晚慢慢嘆啊嘛，正啊嚇！下集見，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啦，我哋要翻去啦，拜拜，好彩冇落雨。